師兄，你呢架 Forza 750試完之後有咩感覺咧？老實講得之前起步就，如果我要大油起步咧，就會挫嘅。咁而家裝咗咧，就係會順滑咗啦。起步嗰陣時，即係油啲，冇咁挫啦。同埋佢有陣時，譬如我去到某一個速度，我縮油再翻俾油嗰下咧，就個力度嚟得快咗啦。係啦，同埋即係好似成個 engine 都要順咗咁咯。放開油門有冇 feel 到佢流嗰下向前？放油門冇之前嗰、個即係所謂嘅engine brake 咁強啦。架車係流多咗咯，順滑咗咯，係。係啦。Forza 7，依家你啱啱買咗冇幾耐啊？買咗係啊，2個禮拜咗啦，已經都 feel 到個分別。你揸慣揸翻自己熟嘅路段，就感受到個感覺再。係啦，要再揸耐啲咯，先至有嗰個 feel 咯。暫時即係就係起步嗰下同起圍嗰下，個扭力好似。如果 sport mode 嘅話，有陣時因為 sport mode 佢大力咧，你即係之前咧就好似會好挫咁樣，而家係好明顯係順滑咗嘅。非常。謝謝你先嘅 feedback。